又5點半起身有人。好，叫姐姐整呢個美白瘦身去濕同埋呢個決明子茶先，焗茶飲。嗱，依家食阿明琴日佢哋屋企整嗰個班蘭蛋糕做早餐。好，焗咗個茶陣間飲。早晨，我頭先逼我自己瞓多陣，之後我頭先咧起身咧，即係小幫手返咗學，之後咧我喉嚨我琴日貼咗之後咧，今朝咧都係仲係有啲唔舒服，之後咧已經搣咗出嚟，我黐過第二塊新嘢落去，依家就好啲，係啦，吞口水有啲乾，因為琴日喺阿明嗰度飲咗成4碗嗰啲羅宋湯係辣嘅，所以咧我喉嚨有啲唔舒服，所以我琴日黐咗，依家再黐。之後一陣間飲嗰啲飲嗰個美白去身瘦濕同埋決明子茶，之後晏啲叫姐姐煲嗰啲止咳潤肺再飲下先。敷完面膜，好乾燥啊！呢幾日啲濕度得唔知40幾，濕度好低，保濕面膜啊！呢個要做。食完早餐之後就去揾阿 moon，之後買啲嘢返屋企，小幫手返學。我諗住今日都係唔同佢游水嘅，睇佢放學嘅狀態如何先啦。同大家講咧，除咗塊面咧個身體保濕啊、潤膚膏開始要搽。如果唔係，尤其是係濕疹啲朋友，我依家喺度搽緊隻腳，將啲精華擠緊出嚟，有剩嗰啲搽埋個身。你哋自己咧搽 cream 咧，可以滴1-2滴嗰啲油啊。嗰啲之前同大家講過嗰啲玫瑰籽油啊、甜杏仁油嗰啲咧，都有修復同埋對皮膚好。你可以每樣滴2滴落去啲 cream 嗰度，搽面又好，搽身又好，咁咧就可以鎖住你身體嘅水分同埋保濕啊、滋潤翻咯。係啦，甜杏仁油嗰啲有修復啊！嗰陣時我自己整 cream 整嗰啲潤唇膏咧，我都係用甜杏仁油啦，同埋玫瑰籽油咁樣咧，加埋落啲椰子油啊、橄欖油啊、牛油果油嗰啲咧，之後加啲黃蜂蠟啊，嗰啲蜂蠟咧喺 Amazon 訂翻嚟嗰啲天然嗰啲食用級嗰啲蜂蠟，搽落個嘴食咗都唔即係點啊？即係你搽落個嘴即係一定要話揀啲食用級啦，我就冇揀白蜂蠟咯。白蜂蠟你可以愛嚟整嗰啲 lip gloss 都得嘅，遲啲試下整啦。即係冇咁多時間搞咁多嘢，遲啲揾一集得閒整下同大家整下潤唇膏。我之前拍過個，我記得自己揾翻睇下整潤唇膏搖淨，睇下有冇揾翻，應該有嘅。如果你想睇下有咩食譜或者有啲咩片，你可以。譬如肉燥飯搖淨，我個淨咧係安靜個靜，但係有3點水嘅嚇。咁咧你就可以 search 下睇下有冇啦。即係譬如蘿蔔糕搖淨，好似5-6年前有整過蘿蔔糕，自己睇翻。係啦，咁一陣再講。好啦，姐姐預備緊我嘅早餐。好，攞2包止咳潤肺，叫姐姐啱煲。不過抽起啲紅棗先，我喉嚨有啲唔舒服。唔用紅棗啊！嗱，呢題 boil this one, but take out all the dates 啊。Don't add the dates, okay? Thank you。嗱，我哋落椰棗，抽起啲紅棗，落啲椰棗落去。嗱，一陣加啲椰棗，一陣姐姐洗晒呢度啲椰棗，因為我煲26cm 嗰個煲，加2包，拎起晒啲紅棗出嚟，之後就轉椰棗，10-20粒咁樣椰棗就好甜好好飲噶啦。嗱，依家就係我嘅早午餐啦，11點鐘依家。吞拿魚醬多士，呢個就係明明屋企琴日攞個包，嗰個意大利包就食咗呢個先。咁之後呢個 super drink 啦，我個 super drink 啦，好多人問我咩係 super drink，大家睇翻第1集就知㗎啦。2隻荷包蛋加紫薯，一陣間呢個決明子同埋呢個去濕美白瘦身茶，一陣間飲完呢個就飲呢個。好豐富今日個早餐，係。好味。明明嘅工人真係好犀利，不過麵包都係冇益冇上架。紫薯頭尾唔食，頭尾掠出嚟，或者係蒸之前可以切咗佢啫。紫薯
大家有冇真係跟住我食咩？你嚟食咩㗎？好得意，我覺得如果係咁呢件事，係啊，我過多40分鐘出門口，我要去銀行搞少少嘢，之後就去阿 Moon 嗰度食眼睫毛，好好食啊！姐姐咧有時咧懶得攞嗰個韓國煲出嚟煎荷包蛋，用嗰個韓國煲煎係好食啲。呢個麻麻地，唔夠窿邊啊！嗰個韓國煎 pan 咧，煎出嚟咧脆好多，好好多。下次咧，當喉嚨冇咁唔舒服嘅時候咧，嘥氣應該諗住買 pizza。今晚諗住食 pizza。哇！如果我唔肥咧，我可以自己食晒一個大批厚批，我真係可以食好多嘢。我相信你哋都相信我。平時睇我食嘅食量，如果唔肥咧，我一個人咧可以食3-4碗飯都得㗎。但係冇辦法，我係一個好容易肥嘅人，所以一定要節制。我冇同大家講咧，我咧試過去一次旅行，去咗5日咧，重咗8磅。我去嗰啲遊輪咧，去台灣啫嘛，唔係去啲咩地方。去遊輪咧，我一日食5餐7餐，朝頭早起身食早餐 buffet 啦，之後咧又去嗰啲 lunch 嗰度又食啲 snack， 之後咧口痕又食啲嘢。我個 friend 話我一日食7餐，好誇張。即係同過我去旅行嘅人就知道，因為咧平時你睇我食嗰啲嘢，我係節制咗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已經嚇親大家。食完一定要找數咯。我都好想食極唔肥。我琴日同阿組長傾開，哇！有啲人咧真係食極都唔肥啊，個身體真係，我都識有啲人係身材又靚啦，又瘦啦，又大胸啦，之後咧又高啦。睇佢食嘅嘢咧，食男人嘅份量咧，但係食極都唔肥，得天獨厚呢啲人真係。有啲人係真係咁嘅，我組長 Vincent 識嗰啲人有啲都係咁，係話係啊，真係有啲咁嘅人，但係佢身體係正常嘅喎，佢唔係唔吸收嗰啲喎，真係太好，食得瞓得屙得，但係就食極唔肥，簡直係妒忌啊！見到呢啲人。嗱，呢個吞拿魚醬就係吞拿魚罐頭，上次喺759買過，唔係759，對唔住。喺360買嗰個同事幫手睇醫生嗰次咧，買咗啲罐頭，鹽水浸佢，倒晒啲鹽水之後就撈嗰啲蛋黃醬嚇。如果你想好味啲，焗得唔夠脆啫，焗得太少時間唔緊要，喉嚨唔舒服都冇食咁脆。等間食 pizza， 而家諗住去完阿 Moon 嗰度整完眼睫毛之後，就去旺角攞 pizza， 之後搭小巴翻嚟。Good planning。好耐冇食 pizza， 起碼呢90日我都冇食過 pizza， 係咪咧？唔記得咗。呢90幾集，而家拍咗90幾集啦，同你哋，哇，拍咗3個月咯，好犀利啊！多謝各位，你哋係我嘅動力，你哋中意睇我就中意拍，知唔知啊？就算雖然條片都係淨得幾千人睇。我有12萬定13萬 follow 啊，就係得幾千人睇。嗰12萬幾去咗邊咧？嗰啲人究竟 follow 咗我又唔睇我啲片？你哋快啲介紹第二啲人睇我啲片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傳俾其他人睇我啲片。係啊，喺度嗌。我家姐就係得我家姐得閒睇我啲片嘅，玩你啊！好搞笑，佢同我講。你唔好成日俾部機啊！你個仔睇啊！我話你又知啊！我去睇你啲片啫嘛，就係咁啦。大家祝福佢盲腸炎快啲好翻，依家康復中，非常之好。同埋我個細姨咧，即係我媽咪我妹前一排昏迷嗰個咧，好勁啊！依家佢可以自己慢慢行啊！我諗咧，佢可以跑翻步咧，不願意啦個日子。我諗佢下年可以跑翻步。前幾個月未同大家講話，我阿姨入咗醫院昏迷咗，
之後教會所有人都為佢祈禱，你哋都祝福佢，好多謝你哋。佢做咗幾次腦手術，係50幾歲嘅就好後生。咁開始依家一日比一日康復，一日比一日好。咁我好期待咧，好快可以同佢一齊跑步。以前真係同佢未跑過步，因為佢住得好遠啊，同我屋企其實平時好少見，因為太遠住得。所以咧有時咧個天係咁樣，有時咧將啲好遠嘅嘢咧會安排一啲事發生，將你哋拉翻近。你有冇發覺你自己身邊係咁樣？我成日有時會覺得真係好多嘢係安排得好好，即係唔係話我醫中風唔安排得好啦，當然唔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冥冥中咧會發生好多嘢喺你身邊咧。其實你諗翻轉頭，其實好多嘢都好似 plan 晒一個 good planning 咁樣，無管動嘅諗嘅有時真係。所以咧冇錯，即係我自己有信仰啦，我信耶穌就係咁樣。我覺得冥冥中好多嘢其實已經係一個 planning，即係總之你平常心做你自己做嘅嘢，唔開心你可以喊完，你要樂觀面對。成日都講嘅啦，係咪先？係人一定有唔開心，要接受自己係一個人，唔係神，係啦。咩七情六欲，我懶音對唔住，七情六欲，喜怒哀樂，好正常。喊笑嬲係正常，但係除咗笑之外，其他嘢就令到自己盡快平復翻，咁就最好啦。好啦，我陣間仲未剪完片啊，一陣間條片出片我都未剪晒，唔講啦。我快啲食完之後剪片。如果唔係今晚大家冇片睇，追我找數，我好多觀眾會 WhatsApp 我。譬如我有時過咗時間6點鐘，喂，今日出唔出片嘅？我出啊，等多陣先啦，剪緊條片咁樣，好笑啊！你哋好搞笑，一陣見吧。好，我已經食晒早餐。飲埋杯 super drink 之後，依家倒啲去濕、清腸排毒、去濕美白、瘦身，飲翻2杯先，起碼留翻1杯俾小幫手。好啦，姐姐洗咗嗰2包止咳潤肺啦，咁依家預備開始煲佢啦。咁咧，姐姐咧就搣咗啲椰棗先，搣晒佢啦，搣晒好甜啊，20粒到啦，好正。因為我行落去旺角嗰度揾阿 Moon 咧，直行節目，我唔去銀行搞其他嘢住。我約咗我家姐下個禮拜3，佢如果我做定期咧，佢推薦我咧，佢都會有着數，所以我等埋佢先。咁咧係啦，頭先收到一位靚女觀眾 Vincy 咧留言俾我啦，咁咧聽到佢把聲啦，留言錄音俾我好好聽啊把聲 ，OK？ 咁咧佢留言俾我，佢話咧佢平時不嬲都唔食番薯。之後睇咗我啲片之後咧，佢開始食番薯，1個星期食2-3日啦。佢個褲頭係鬆咗，話自己。所以有時聽到你哋啲 feedback 啊，睇完我啲片影響到，即係好嘅影響啦。OK，唔好學我啲壞嘅嘢。OK，好嘅影響咧，我會好開心咯。即係我會好，即係點講，好安慰，老懷安慰咁樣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咧，我依家要鼓勵佢勤力啲用翻腰帶。佢買咗條腰帶咧，即係因為佢食咗番薯，條褲鬆咗，腰頭個褲頭鬆咗，佢就因為我諗佢唔係肥妹嗰啲嚟嘅，咁佢就懶用腰帶啦。但係同埋佢又湊小朋友咧，都好攰啊。有時夏天好熱咧，又箍住條腰，可能覺得唔舒服咁樣。咁之後咧就係啦，喺度鼓勵，因為我哋女人咧，即係嗰啲肚皮鬆咗的話咧，就好難 firm 啊！你唔好等佢鬆先至用咯，你要等佢未鬆之前用，等佢 keep 住 firm， 就唔好等佢鬆咗先用，咁就難啲都得，但係要再勤力啲咯。所以未雨綢繆呢啲叫做係咪先？即係未發生嘅時候，你就要 keep 佢啦。你唔好等佢肥到脹晒啲皮鬆晒你先用。每一次嚟都要喺佢門口度影佢。Hello， 又拍緊每次都要影啊你嘅。整完啦，幾精靈對眼。聽晚可以約朋友食飯。我家姐唔記得同我嗌 pizza， 我本身諗住喺旺角攞完 pizza 搭小巴返屋企，點不知佢唔記得幫我嗌，依家叫佢幫我嗌喺何文田廣場，我喺旺角行過，我行返去之後攞返屋企咁樣，依家2點50分。
好啦，依家行緊培正道上去何文田廣場，好就快行到去啦。嗱，我諗住咧今日唔跑步啊，跑咗2晚啦連續。咁我諗住今日唔跑步，淨係食2塊 pizza， 一塊芝心批，一塊唔係芝心批。我嗌咗一個超級至尊，同埋嗌咗一個超級海鮮。有人影俾大家睇。放學咧，小幫手就可以食 pizza。之後咧，我頭先咧買咗2-3個雪梨喺 HKTV Mall， 之後切個雪梨俾佢食，有水果，又有止咳潤肺茶。咁啊，食 pizza 就係今日嘅晚餐同埋茶點啦。嚟到何文田廣場攞 pizza 啊！本身想買雞蛋，但係唔得，好多嘢拎啊，太重啦！聽日小幫手學琴學畫畫，我先買雞蛋。好，上2樓 pizza hut。好，到咗 pizza hut，嗌咗2個批，買1送1，223蚊，因為有一個加咗芝心批。223 2個大批。耶！Pizza Hut， 哇，幾個月冇食 Pizza Hut 啊！耶，依家去食啦。嗱，雖然咧我就今日唔跑步，但係我來回都行咗個幾鐘，又拎住啲嘢負重訓練，咁 OK 啦。今日食2塊 pizza 都唔係好過分啫。好，煲完啦，耶，應該好好飲，因為咧我之前就冇乜，我好懶冇加椰棗。但係今次拎起咗啲紅棗呢，我就叫姐姐加啲紅棗，唔係椰棗落去，應該好正呢個，好甜啖湯。試下先。嗱，加咗椰棗嘅止咳潤肺茶好飲好多，但係呢唔記得開咪，唔好意思啊各位。5點半起身嘅人仔依家返咗嚟啦。今日打咗針啊，唔記得咗係喎。今日喺學校打針，所以今晚唔游水啦，唔使睇佢攰唔攰啦。打完針唔好游水，洗手先。大家洗手，飲杯涼茶。頭先嗰啲美白瘦身同埋決明子嗰啲飲杯涼茶，之後飲止咳潤肺茶。你飲咗呢個先嗱，佢依家嘅 snack 就係飯團啦，仲有 yogurt、雪梨同埋嗰杯茶。係啦，開。哇！哦 Oh no！ 哇，幾靚啦，搣得都 OK。姐姐幫你開 yogurt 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，Thank you 人啊嘛，人幫你開。咁大個仔自己開，但係人哋幫你開就 Thank you，知唔知？OK。Hello 小幫手，陣間我就食 pizza。我咧，你都有得食，你食晒呢度啲嘢先 ，OK？食晒啲 yogurt 啦，雪梨飲晒杯茶。如果仲肚餓就可以食，如果唔係就唞1個鐘先食。OK？ 頭髮亂到。好，剪片，媽咪出貨剪片，努力加油！你做功課好冇？嗱，你努力做功課，媽咪努力工作。OK？ 一齊努力，耶！預備食我嘅 pizza， 我擺咗喺個焗爐嗰度 keep 住熱，每樣攞1塊出嚟食先。千島海鮮啦，呢個係千島海鮮，仲有就係超級至尊同埋超級海鮮，定唔知咩唔記得個名。每人1塊，一個芝心批，一個唔係芝心批。每人1塊，大塊啲啦，2塊咁慘，揀塊大塊啲先，揀塊最大塊，揀塊最大塊先，呢塊最大塊啊！哇！晚餐嘅時間咧，小幫手又話要食㗎。No, this is mine. No, excuse me. No, this is mine. No, I give you the other one. No. 攞係啦，我打晒交叉，我同你隻手。OK， 喂，攞近啲隻碟先。咪跌咗啲嘢食落地下台咯。唔該。OK， 坐低食嘢 ，enjoy， 耶！一齊食。我今晚唔跑步，我只可以食2塊，食一個芝心批。我平常時食幾多塊？3塊。知唔知啊？好好味。pizza 啲 pizza 真係好好味，係咪？你中意 Mother Pizza、Mother 咩 Monster Pizza 定咩 Mother of Pizza。Mother of Pizza。我成日噏。點解有 pineapple 嘅？是但啦，分講啊嘛呢度。OK，
Enjoy。好啦，沖完涼啦，逼小幫手喺我間房瞓，因為佢琴日自己瞓啦，5點半起身啊，今日我要看住佢，收埋個 iPad 先，成日諗住一早起身打機。No 啊，翻過嚟，過嚟。我想喺我房瞓翻。傾一陣偈先，過嚟先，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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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come，小幫手，媽咪好驚老咗冇人要。媽咪老咗冇人要點算？媽咪老咗好臭樣冇人要啊點算？我要你。你要我？你第時會有老婆，你仲要媽咪咩？仲要我？係咪㗎？我老咗巢皮，啲皮巢晒冇人要，點算啊？你會唔會照顧我㗎？我腳痛會唔會幫我按摩㗎？但係我唔知道點。你唔知條點按摩啊？我教你啊！你識㗎，你成日都幫我按下都好舒服㗎，好冇 ？OK。你第時會唔會揾好多錢同我去杜拜7星酒店㗎？可能。點解？因為我唔知道點整錢。唔知點整錢啊？返工咪有錢咯。好啦，good night 啦，同各位觀眾。good night，我係祈禱啦，good night，拜拜。幾乖，小幫手拎嘢。得唔得啊？好好照顧啲雞蛋啊！